大家好，我而家人呢就嚟到東京，準備同我嘅28歲告別啦。咁我本身真係一個超級壽司迷嚟嘅，中意食壽司，中意到一個咩程度呢？就係一個禮拜唔食一次我媽卡聲，個心都會揦住囉囉攣，極唔舒服咁樣。咁今次呢嚟慶祝我嘅生日，就梗係要瘋狂咁樣食壽司啦，同埋諗住參考下日本嘅節目，同大家嚟個矛盾大對決。究竟一間即日 book 就 book 到位嘅壽司店，同一間唔靠關係你 book 一年都 book 唔到嘅壽司店，分別在哪裏呢？呢間壽司店真係咁差？唔通呢一間壽司店真係咁神級？不過我都要戴翻個頭盔先，我本身呢，即係一個壽司狂熱愛好者，並唔係一個壽司專家。希望大家可以理性咁樣看待我呢一個純體驗分享。我哋即刻出發，矛盾大對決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梗係由低開始打大佬啦。第一間去嘅餐廳呢，其實都有啲名堂嘅，就係全東京非常之 top 嘅一間壽司店，叫 Sugita 嘅一個師弟開嘅一間餐廳。不過我哋今日去嘅唔係呢一間，而係呢間 Sushi Hashimoto 嘅徒弟再開嘅一間餐廳。顧名思義呢，其實佢都算係 Sugita 嘅半個徒孫啊，咁樣都賴到啲關係，冇錯。如果唔係，點解同我哋今晚嘅 Sushi Cycle 一齊擺埋喺同一條片度啊？就係呢間新版。究竟點解佢只係訂到位啦？好似得我哋2位喎，因為我哋上網撳呢，有好多空位。呢個就係我哋今日食壽司嘅地方啦，得我哋2個。一嚟到呢，都係好慣常日本餐廳嘅做法，就會即刻俾個酒單同埋飲品單你啦。呢度得一位大將啦，由佢嘅太太呢，就係一個 cocktail 嘅調酒師。但係今日太早啦，而家唔係好想飲酒住啊，都係用一個無酒精嘅啤酒算啦。估唔到連啤酒呢，佢都咁熱情招待。雖然我哋今日係食 lunch 啦，我哋都係嗌咗一個 dinner menu，因為更加好咁樣俾大家體驗一下呢度嘅嘢食啦，同埋更加好咁樣同我哋今晚嗰間神店去做對比啦。今日份嘅第一個前菜，江戶前嘅 style 啦。咁通常第一個前菜都會俾一啲白身魚或者配啲柚子皮啊、豬尾尾嘅嘢俾你開胃啦。但係佢呢個呢係用菇菌啦，再配咗啲 dashi 去做。第一次食第一個前菜係幾重味，係 modern 少少，我覺得半 open kitchen 咁樣啦，少少各烹熟食嘅嘢都會喺前面呢度做嘅。你係望住主廚精心咁樣烹調每一道菜，跟住切壽司啊、切魚呢，佢就係呢個部分啦，全部得一腳踢。呢個係上年嘅，呢個係熟成咗3年嘅烏魚子，鋪咗喺呢個茶碗蒸上面。哇！我平時好中意食嘅沙甸卷啊，其實沙甸卷呢喺香港都真係食過好多次啦，但係咧好耐冇見過切得咁齊嘅沙甸卷啦，勁啊！其實暫時食到而家呢，我覺得完全冇毛病喎。點解會冇人食嘅？咁個春卷裏邊呢嘅餡料呢，嚟自雲南嘅松茸啦，同埋呢個太刀魚。不過就咁望呢，佢個色水就好似唔係好夠靚咯。你見到個顏色好唔均勻啊，有啲白，有啲黃咁。望落去中間呢，好似冇乜空氣感。太刀魚鹹咗少少，同埋呢，我覺得佢個皮雖然都係脆嘅，但係未去到極致咯。哇！跟住呢一度都真係未見過啊，好大個花生，真係好大個。你望下，係半生熟嘅三文魚子啊！大醬話咧煮一煮佢，淥一淥佢咧，佢喺條脷嗰個口感咧係會好 soft、好優雅咁樣咇出嚟。前面嘅酒牙鍋飯就食晒啦，而家準備嚟壽司啦。第一件壽司啦，暫時望個形狀咧都 OK 喎，入口啊個融合度係幾好嘅，由個魚啦去到個飯嘅溫度啦，去到個飯嘅 texture 啦，佢每練一嚿壽司咧都會喺後面重新攞一嚿新飯再過嚟喎。第二嚿都係，即係望落去嗰個形狀啦，都真係唔錯，絕對唔會輸一啲名店咯。好肥啊！夾起咧，影咗咁耐相咧，佢個飯咧都冇跌落嚟，證明嗰個練功啊都唔錯嘅。好好味啊！呢個係我今年第一件秋刀魚。咁我哋啱啱都問佢啦，點解佢個白醋飯呢比較深色咗少少啦，唔係完全 plain 白色咁樣。白醋嗰個米飯呢係加咗少少蘋果醋落去，可能出邊坊間都有咁嘅做法嘅，只不過冇話俾我哋知啫，係咪？因為得我哋2位客人啦，所以將所有嘅啲人嘅 recipe 都話晒俾我哋知。呢件呢就係黑鱸魚海膽壽司，出現咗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就係個紫菜唔夠脆，有啲太腍啦。呢個軍艦嘅出邊嗰個紫菜呢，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分別嘅。最貴嗰一隻呢係40-50蚊一塊，同我屋企嗰塊面膜差唔多價錢。最後一件壽司就係海鰻壽司啦。哇！
好啦，咁啱啱終於食完一餐壽司啦，我哋翻去攞一落格呢，夜晚又要繼續食壽司啦。不過今晚我哋打大佬，就係食呢度全東京最難訂嘅 Sushi Saito。佢直頭係難預約到一個位呢，係連米芝蓮嘅評審都攞唔到位。所以點解佢而家已經冇咗星啦？但係佢都唔 care 啦。今晚呢，就一齊去試下，究竟呢一間傳說中咁難預約嘅神店有幾神啊？唔通佢啲壽司食完真係會發光？其實西途咧，我朋友話佢哋係有2輪嘅啦，7點一輪，然後8點半一輪啊。佢哋覺得最開心咧，一定就係訂8點半一輪，因為阿師傅本身係好中意飲酒嘅。如果你食7點嗰輪咧，即係佢會比較正經少少啦。但係食下一場嘅話咧，咁佢就真係會同你係咁飲啊、傾偈啊、玩啊。今晚唔止我生日啦，仲有另外有幾位朋友都生日，所以我哋係包咗個場一齊去玩，一齊去飲酒，非常之興奮。我今日只想靜靜咁樣坐喺側邊，即係同大家可以拍下呢一度嘅片。咁啱啱講到阿西圖神本身真係好中意飲酒，又好中意熱鬧啦。話晒我哋第一次嚟啊嘛，你見到大家幾認真咁樣研究個 wine list。第一支開嘅係 DRC 嘅 Romanée Saint-Fifon。咁在座呢，有2位都係1985年嘅，所以就開始85年嘅啦。之後再陸陸續續咁樣開咗4支酒，先開始我哋今日嘅第一道前菜。哇！已經開咗第5支酒，終於嚟到我哋第2個前菜啦。右邊呢就係淡路渡海膽，左邊呢就係北海道海膽。西圖神其實佢嘅酒熬功力真係幾深厚嘅，好似呢件八爪魚咁啊！你望到好簡單呢，好多壽司店都有做啦。咁好多時出面呢，佢哋為咗煮到個八爪魚啊腍滑啲啊，個咬口好啲呢，其實好多時會煮到個表皮呢都爛晒。但佢呢度每一件切落嚟呢，成個表皮都係完整無缺嘅。哇！個八爪魚好好味，佢係冇多餘嘅調味啦，都冇過多嘅花巧啦，但係佢就係4個字：功力深厚。咁樣嘅形勢先至係第3個前菜，我哋嘅酒先係主菜。暫時酒熬嘅部分呢，全部都係好 balance 嘅，真係冇嘢可以挑剔到佢。我發現啊，助手成日都好忙，停開酒、斟酒、攞酒杯俾西圖神。又嚟啦！輪到壽司嘅部分呢，其實佢個舍利啊，都係充滿咗西圖神佢本身個人風格㗎。佢個飯呢，鹽分好高啊！佢嘅舍利呢，比出邊一般嘅壽司店其實個鹹度係比較高，咁酸度就正常啦。不過佢個豉油呢，又會隱約咁樣帶出少少甜度喎。咁啊，西圖神同我哋一樣都係愛酒之人啦。就咁聽落呢，個舍利偏鹹，醬油帶甜，好似有啲唔係好 balance 咁。但其實食咗落口呢，只要配一啖酒，成件事真係變到好和諧，融合度係非常之高嘅。所以我覺得壽司之神其實佢厲害之處呢，唔止係佢嘅做法啦，或者佢嘅工啦，已經係佢每做一步已經預計到你下一步會做啲咩。又嗌咗因為佢係嚟到 Ottoro 嘅部分呢，先會開始轉飯嘅。咁去到呢一件呢，個飯溫度啊明顯提升咗啦，令到成件 Ottoro 嗰個油脂啊香氣呢更加之突出啊。Thank you. 今集嘅矛盾大對決我哋就完成啦！體驗完呢2間絕對訂得到同埋絕對訂唔到嘅壽司店啦，先同大家講下呢間絕對訂得到嘅新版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新版佢整體嚟講呢，佢嘅壽司啊料理水平呢都係 OK 嘅，即係不過不失啦。你絕對唔會話佢係做得差咯。不過以呢種水平嚟講呢，即係你唔好揀喺日本啊，淨係東京，你都要同千萬間壽司店做對手，所以要喺東京屹立呢，真係有少少難度嘅。即係唔好話邊一道菜呢係會令到你哇好有驚喜啊，或者非常之有記憶點嘅。如果大家話即係去到東京食壽司，唔想話要等半年、等1年、等幾年嘅話呢，依間餐廳即訂即刻可以飛過去呢，我覺得係值得一試嘅。而夜晚嘅呢間絕對訂唔到位嘅 Sushi Saito 呢，成個體驗呢都覺得 Saito さん佢整體嘅控場能力啊、酒熬啊、菜式啊嘅穩定性啊都係非常之高嘅。不過呢一間壽司店呢，就真係比較適合一啲中意飲酒嘅朋友啦。舍利嘅酸度啊、鹹度呢個做法呢，如果唔係飲杯酒嘅話呢，你應該唔會體會到佢成個融合度同埋 balance 度嘅。佢已經唔係揾緊客啦，佢似係揾緊佢嘅靈魂伴侶多啲嘅。咁到最後啦，你問我啊，呢間神店要等咁耐先等到一個位，下次仲會唔會去呢？或者值唔值得一試呢？其實同周杰倫演唱會差唔多啦。咁你話周杰倫而家演唱會嘅現場係咪真係唱到天籟之音咁樣呢？絕對唔係啦。但係你話佢下次開演唱會，我會唔會去呢？你俾飛我梗係
係去啦。你唔俾飛我自己買飛都去啦。你唔俾飛我自己又買唔到飛，再加黃牛，少少錢其實我都會去嘅。所以呢，我已經訂咗下年嘅4月再去 Sushi Saito 食啦。最後都係再戴多次頭盔啦。呢一次嘅影片呢，真係一個純體驗分享啦，都想 share 俾大家睇下喺日本啊一啲訂得到或者好難訂嘅壽司店呢，究竟佢哋係食緊啲咩或者做緊啲咩嘅呢？所以如果一啲好識食嘅朋友呢，有啲咩意見啊 comment 啊，你想俾呢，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嘅。嚟到我哋嘅片尾彩蛋啊！全東京我最中意嘅一間 bar， 即係基本上咧，每次嚟東京咧都會嚟呢間 bar 度飲嘢啦，就係 Bar Centifolia 啦。佢哋而家好好喎，中間嘅座位咧永遠都係空嘅，只要去整理嗰杯嘢飲嘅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坐喺中間呢個 C 位度影相。輪到我哋坐 C 位啦，相機要即刻預備好。已經踏入咗12點半啦，我嘅29歲人生正式開始啦。我嘅29歲有咩感想？希唔希望我點啊？繼續保持，已經做得好好啦，繼續保持得啦。但凡一點點進步都唔好有啊！如果唔係真係超越㗎啦，係咪？太誇張啦！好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